perfectionism 嘅嗰個嘅嗰個嘅狀態底下咧，就當然相當嘅唔滿意啦。咁但係就係我都有同我個朋友講，呢個朋友咧嗱，而家佢呢刻睇緊嘅話咧，佢應該笑緊嘅已經係咁各個唔同嘅一啲 content creator，佢哋初頭可能拍嘅，你唔好話係頭一兩條啦，可能原來頭10條20條嘅片，其實都係 shitty 嘅咋。呢個唔係我講嘅，係真係有其中一個某個嘅 CEO 啊 founder 啊，佢自己係咁樣講嘅。咁所以就係唔需要 be viral 啦，淨係需要 be visible 啦。咁你要讓你自己 be seen 啦 ，be heard 啦。咁所以我就我本身係想話，所以我就咧呢個我係諗住下一個 reading 咧係就會短嘅啦，就會係3分鐘內啊，我唔要再去將佢 cut 成咁多條，然後係成10幾條片咁樣啦，係非常之咁費神一件事嚟嘅。咁但係咧嗰個我覺得好似係一個好似模擬咗咧，就係已經有好多條片咁樣去做咗出嚟啦，好似已經 rehearse 咗好多次咁樣啦。咁所以咁喺10幾條片之後，咁咪應該會有10幾條片之後嘅嗰個嘅 progress 或者嗰個狀態啦。所以我都突然之間覺得有啲 quantum shift 咗啊！而家咁所以咧就下個 reading 會同呢個perfectionism 有關啦。咁呢度只係想輕輕去介紹一下有可能會出現喺呢啲鏡頭嘅 bodies 啊。呢啲係我自己去風乾嘅乾花啦，都係之前有插完花之後有一啲係啱嘅花材啊，或者係有啲啱嘅質地嘅時候話適合做咁，然後咧就我覺得好適合去一來唔使個手寫遮住咗個畫面啦，有啲嘅好 detail 嘅位置想去俾大家去睇到啊，或者係俾大家知道講緊嗰個嘅位置啊，或者有啲真係好 detail 好細微嘅位置，鏡頭係未必會睇到咁就，但係可能嗰陣時係無論我呢個即係神奇嘅特質啦，定還是係即係 for collective 嘅時候，係真係會尤其嘅呢個寬闊㗎，係啦，寬闊同宏大㗎嗰個嘅視野，咁就